學生㗎。幫幾小朋友踢嗰啲。快實地咪幾細喎？喺呢啲練到嘢。好大嘅實地嗰啲。真未得喎。冇人入，嘥咁冇人亂入，係啦，冇人亂踢。嗱，你再過，嚟啊！得未？我嚟。得唔得？佢哋冇強嘅啦，佢哋。風啊！依家裝完啦嚇，走咗啦。走咗啦，佢唔使㗎。喂，你做佢就係專場。我突然間發覺好似少幾個咯。係咯，報名唔嚟嘅。嚇？都冇嚟，咁就人喺度啊，翻唔係後面自己。唔係佢自己走咗，都係有最尾都要23人嘅。23個，係啊，都係咁㗎啦。而家20。最後有23個，哎呀！咁23個呢度剩7個，即係仲有Michael 跑翻出嚟好嘢喎！你想延期啊？16個。我係想打擊啊！有3個放飛機。唔係有兩個，有一個有兩個啫。呢個16個人啊嘛，我哋加埋佢4個。即係少3個人。3個飛機。有3隻飛機。仲有一個啫嘛。阿 Johnny 冇飛機。Johnny 冇飛機，咁飛機好多飛機都搶㗎。接着冇。多年俾你嘅飛機得㗎。佢到埋先完走啊嘛。即刻過嚟，跟住。停咗係嘛？推賽。快啦！七個圈，好嘢，七個圈。哇！20碼。有禮物啊！我都得。點啫嘛？
上禮拜冇踢鼓啊？上個禮拜信你咯。有啊有啊有啊。冇啊，繼續等我睇下睇應唔應到先，睇應唔應到先，都知。好啊。屌你都唔使。喂，老波啊！
啲出聲話佢啦。有冇學生啊？如果呢個波咩啊？有白衫。有。白衫啦。報咗出嚟咯，喂。好。佢做咗龍門啦，佢做咗龍門啦，多咗個。應該做都冇埋啊！睇住。
揸隻啊！打咗兩單車。你先。哎呀，佢埋射啊射啊！個波啊，彼得，以為你又攬啊！走埋先啊！佢睬你都傻。喂喂，翻頭啊，冇氣啊！打最前啦！哇！九樓。係佢有得有。係啊係啊。第二個龍，唔係咯，第二個龍嗰啲有得有。Elvin 未睇阿生啊？嗰個未睇過。啊！阿 Elvin 啊，Elvin 啊，入咗啦，出咗嚟啦！唔好意思啊，出咗嚟啦，出咗嚟啦！輸啦輸啦！快過到你，快過到你，啲細路出嚟㗎。換人啦，換人啦，換人啦！換人啊，黃生，有人啊，換啊，黃生啊！水停啊 ，non stop 啊！喂，白衫啊，又嚟啊！喂，呢度呢度。我入水啊嘛你。喂，冇氣啊，出聲啊！今日 non stop 啊猜中啲中間換！non stop 踢到9點半啊！嘅。Michael，哇！唔好嘥波，定啲嚟啦，定啲中嚟啦！場好氣啊，Michael！我都話嘥咗，你上做乜 Q 嘢啊？唉，你唔上好嘅啊！喂，
冇爭啊，快啲啦！係啊，輪流玩啦。去啊！喂，Tommy 一出嚟即刻。我哋年紀大，中場冇咗。唔係啊，你今日活力唔夠啊，你跑少咗。好明顯啊你，真係夠太唔好，你要再出去，再操，你要再衝，好明顯啊！你射你喺前面飆啊係啊，但房時都唔跑，點完全靠你咯，靠你跑，我一條友全場分喺中間，靠你跑啊！跟住房就叫我，喂你翻學啊，翻學最後我冇嚟。生你啊！佢話我冇嚟啊屌！最後生你啊！佢好有力去扭波啊！佢扭波又唔追波喎，我成日佢成日搞我白跑，我插幾次上前都又唔俾我屌！佢要扭波先俾㗎，係啦。呢個早啲直線個後插入嚟就唔得啦。呢最好打輸唔為我。成日都唔俾波，你球咁㗎？有冇頭暈啊？係咁俾波我又想休息下。幾球啊？白白衫，有冇頭暈啊？頭暈，休息一陣。係啊，咪暈低咗啊！休息下喎。休息陣。唞下喎。係啊，飲啖水啊。飲啖水。滿天星啊，可能。我啲門氣啫。係啊，深呼吸啊，有冇冚到個頭？我都換。主席唔啱，主席唔啱啊，罰球啊啲起碼。主席哇，咁追攞。哎呀，哇！一個三個落嚟啦。死啊！有冇邊話？冇有啊？冇事嘅。有啲。主席得啦，包翻個早餐得啦。阿主席唔好咁燥啊！鮑魚啊，鮑魚早餐。阿主席踢波啫喂，唔好打人啦！踢波㗎，唔好踢人啊，主席。唔好意思。主席你碌幾個圈夠㗎啦，唔好俾其他人碌先得㗎。頭先我哋已經你碌咗10，頭先碌咗10。唔好意思。冇10個，陣間7次啫。7次我。唔好意思。包早餐得啦，7個圈。兩條腸。加兩條腸啦，早餐冇講。加兩條腸。加你個加咗隻鮑魚嘅要。哇！入球喂，我係兩波傳得好靚 ，Angus 傳得好靚，主席都傳得好靚。嗱，唔好咁燥，未踢到波咯。係啊，你唔好咁燥得啦，主席。唔好咁燥咧，就唔使轉圈㗎啦。碌就係碌咗10個圈。阿哥啊，7個啫。我搞呢個隊友神經唔係啊，嗰個啊，紅衫嗰個。呢個， 90號。呢個，喂，咩文會啊嘛？嚇，得㗎，你唔好咁燥得㗎，慢慢嚟嚇。你過嚟我輔導下你。阿威文成頭血啦，而家喺度淋水喺度。有個星星啊，而家。哇！發達啦！哎呀，成頭星星。哦，3打2，3打2，快啲俾啦！射埋咗Danny，要射埋咗。唉，都估到。邊度好鬼快啊！好鬼有嘅嘢，追唔到佢我都係。個後場追到前場，追到冇氣啦！哎呀，追啊！哇！仲有啊！食晒身位啊！你幫佢向前。嚟翻阿 Billy 啊！湯明鬼醒晒喎！哇！靚波，主席傳得哦，靚。兩球助攻啊！嗱，哇！主席佢都話，只要靚波咁錯得㗎啦。成個般奴咁樣啊，般奴。唔使轉圈嘅 OK。阿般奴做攻王喎。我啲隊友走位啊，又俾到㗎啦，如果我俾唔到啊，我成日都走位，你俾唔到啦，你點同級數啫？你都唔係走嗰個位，我走咗好多位。咁啊，事實證明喎，佢俾兩個波都入波喎。我俾唔出嚟，大佬。我俾呢個位你走去嗰邊。好嘛，B 仔。嚟快啲得唔得？你帶你出去睇下啦。下波。你出翻攬住頂一陣。有肥出咗嚟，一坐陣咧，你轉圈㗎啦。一出嚟即刻冇咗兩球助攻啊，輸啦！
俾你唔好搞到轉圈啊！你咪球你上前啊！你打乜後係咪啊？咪球你唔好咁快上前。喂，你打乜後喂？你上呢個位冇用㗎，冇人攞唔到波㗎。人哋中場都未上，你又走咗上去，攞唔到波㗎，都離晒譜喎。你要幾球插得好鬼靚嘅啫，風就死都唔肯俾頂你個肺出嚟。佢話你，佢講咗啦，你資格咪就佢唔俾你，冇辦法㗎嘛。屌佢一逼佢塞入前面，我走埋就係啦。哇！攞埋。哎哎呀！哎呀！射得靚，做波。Good try, good try。以前咧，肯定係啊，得一得，望望中間睇有冇人俾。呢啲快馬。哎呀！哇吼！波跑唔喐呢個老馬唔得。嗰人真係細，佢 delay 到跟住再等人拖。哇！真係射埋去㗎，真係邊你先擋到呢啲嘅真係，食晒，成隻餅食埋。哇！笑死人！以前哎呀！兩波，交埋個波俾人哋。兩波嚟啦。夠力啊！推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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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推！射佢咯！傷定500。個個都係啦，全部你完全踢，佢完全踢唔到呢球喎。即係佢，我知我認得佢射啊，我認得佢，挑地嘅啦真係。哎呀！分嘅大家兩邊都有啲兩邊有嘢殘兵啊，兩邊都。我哋強啲嘅，我哋有兩個生仔，我哋兩個啦。隻夠遠啦！拖路，你話如果啲11號咧，我哋就係啊，呢個問題咧，但係呢個打後邊喺後場波啊，最尾啲傳控係 OK 嘅。所以我哋前邊嗰啲睇得後，仲睇啫嘛，兩條友仔咪又係耷低頭，睇唔到。其實你講得呢啲，唔開，你放嚟幫佢，翻落嚟幫佢 Michael。但係冇計冇成破壞。哇！球有幾多球真係可以？好有用啊，肚腩！好好啊！就係咯，冇啊，冇位啊！自己嚟嘅，冇實質，十球人哋嘥咗球。爭好遠啊，咩嚟㗎？你又交咧係兩個質素都做唔到。啊，主席入波先啦！一嘢就耷低個頭穩定，推車倒立風可以。李主席，大家睇得舒服。哇！呢球可以，穩門，謝謝你。我哋射手中指，主做咗兩個助攻喎，今日。係兩個助攻真係。係兩個助攻。兩助攻。就係嗰兩個助攻入波兩個7個轉圈，一個瞓低。嗰兩個入波就係佢助攻㗎啦。哇！我有佢個幫到你嘅。
喂，任你過啊！喺度，有位啊！中間中間繼續啊，係啊，係靚。靚波，哎呀，靚波嚟㗎，靚波嚟㗎，good try 嚟㗎。主席，喂！唉，睇唔到Tommy，Tommy跑唔喐又，谷底年紀，唔知擺喺度。靚波。三碼一蚊，咪好嘢，嚇死我得㗎啦！邊度啊？啱啦，咪講嚇死得㗎啦！你咁驚就係，其實你應該呢頭可以頂嘅，可以頭上攞到嘅，因為佢估唔到好難估嘅。反而如果唔係咪同佢就呢度啦。哎，好波！哇 ，Angus 翻返後邊啦已經。我一個睇啊！Angus 好咗，有人睇啊！好，啲主席。甩咗。哇，仲衰咗。靚啊 ，Tommy，捉多兩嘢。捉。唉。Tommy 出慢咗啦。哦，出慢咗。捉多兩嘢啦。佢又捉又唔捉喎，唔好停一停啦，停咗喺度。唉。哎呀！走啊！唔夠人，主席，讓一讓，去嗰邊。而家太大份啦，回一回氣先，今日好激烈啊大家。去嗰邊。好有鬥心。得佢過嚟。哦，喺度。靚仔，你班仔啊！咩事？今日射波嘅佢，咩話？會啊嘛？出嚟試下先。會啊，好清晰個頭。你幾耐呢個先？唔係即係冚咗個頭。好在咧，地咗成隻頭。唔係，我係背脊落下邊，跟住嗰度衝力。我哋係背脊落都交遠㗎。哇！仲有個咪喺度，頭仲有啲線喺度喎。咁啊，我見到等落去最尾嗰個先啦。嗱，你左入頭深入去就交。如果係我頭落唔到，我頭落嘅，真係我呢隻養咗你啊，鬧咯。係啊，都幾好。哎呀，唔得啦，要。喂，你個頭落地但冇事，跟住佢又養你幾好。都係星星啊，而家係嘛？做咗星星。哇！你哋白衫好多大佬，好多你哋後生，後生。同埋 Billy 喎，你哋係咯，有啲呢就屬 Billy 喎。我哋靠佢嘅咋。我哋冇乜組織嘅。你阿文哥啊，我喺前面都係拗痕。哇！你嗰啲叫拗痕，兩球助攻啊，大佬！助攻。呢啲波俾我磨硬啊，係嘛？落地。即係7個轉圈。轉圈做咩啫？嚇？轉圈做咩？你轉圈嗰度，你做咩啊？好似你啊！你去頭圈。喂，你走位啦，認真啲，你唔好成日喺度等我俾先走啊！我唔等你俾你走咗嘛，你都唔俾，你就係講，喂你就因為你個位走錯咗。我通常俾嗰啲位啱㗎嘛。你知話，喂你真係，喂我就叫你直塞入去啊嘛，你就唔可以俾實哥啦，你直塞好難㗎喎，如果你再俾啲波你，喂真係到腳㗎，想到腳你擺到位度走落去啊嘛。我一路喺度 delay 佢，一路嗰度好多人喺度冚上。咁你唔撈掉嘅，你都唔撈呢我嘅。係咯。老母嚟嘅。係咯。你係個波度。你都走，佢都冇得走。過去，放佢。哎呀！冇咗你又唔得啦，真係。後邊嚇親啦俾佢。喺度。呢個位嚟。踢佢。呢個位嚟㗎嘛。嗰邊一樣，我哋先打緊嘢。哇！點解真係唔得啊？幾大啲？睇下先，踩嚟先，踩好啊！跟住回啊！
仔面前我唔會講呢啲嘢。老鬼哥係嘛？唔係喎，可能你真係話俾佢聽，你都未夠我勁。哇係喎，喂，阿文啊，好似冇講啊，冇錄緊音。有聽有畫面。係啊，有冇錄啊？100幾廿個。哎呀！都係中小藝。哎哎呀！哇！我頂翻出，幾蛇幾蛇。喺度，喺度。喂，擦下先，擦下阿先。艾神真係，幾 fit 啊！艾神呢塊燈嚟，睇睇。係啊，佢出邊有踢啊嘛。係咯。後生大佬，唔爆你，做下先爆。係咯。冇咧，唔使爆。佢係文仔。不過有時好煩咯，睇爆撞爆。嚇！睇到手爆。嗰時睇就爆咯，睇就爆咯。後生就後生啊！落底，即刻爆落底。睇到佢係。哎呀！你鬼到！廿幾啊！唉，成日交要踩嘅，啱成日輕腳沙頭嘅，輕腳沙頭。指頭啊打10集。黃3 B 嚟喎。哦。3 B 嚟，生下頭都冇。20蚊。上兩波，我估佢唔知想射定想傳，我記咗啦。佢好少射波嘅，佢多數搞做波工多，要加我得唔得？做功課。有得交同射，佢一定交。第二波我再搞靚波。做功課。佢同佢夾到，係啊啱晒。你知我交啲波靚啊嘛，硬係到腳嘅。係啊，總之走啱個位就得㗎。走啱個位就得。冇錯啦，你喂呢條友成日話唔交，佢啲走錯位，即係走錯位，你成日都唔交到位。唔係你嗰個足球意識唔得啊！你都仲話得，你成日都要扭，你成日小朋友幼稚園角色。係嘛？哎呀！哎呀哇！哎呀過埋，撞佢！喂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，Tommy！都係大佬30歲係咯，所以真係好怪。你諗佢怪咩啊？好怪啊！我同阿方唔冇人怪嘅，踢到啊踢唔到咪就喺度怪嘅，知唔知啊？啲腳法都好勁。哇！我哋嗰個年代啊，一定係講腳法嚟㗎。你冇腳法冇得玩㗎，你落場俾人鬧㗎。冇錯，點啫啊？我唔開心嗰隻，俾人請到。中南海啊嘛。我嗰時唔係中南，嗰時嗰啲鐵行杯啊嗰啲啊，我哋睇嗰條。石地好喺度。石地先會好技術㗎。屌你媽俾佢踢，我都唔識走位，你出嚟翻唔踢？點都唔好你嗌嘅，下次下唔好多。係啊，叫隻佢嚟踢，出擊嘅踢。你去踢做咩？又唔識走位？係冇錯冇錯，真係㗎，係嘛？你踢啫喎。開除咗先正。開除咗正。開除。喂，冇人走佬喎而家，你知唔知走咗？係啊，Ivan，佢走得出啫。係真係執。喂，射門射門！佢而家就翻。
射龍。好波嚟嘅，好波嚟嘅，搞得好靚嘅，搞得好靚嘅，其實係。我覺得你球應該幾前咯。放你12碼，俾個快過。哇！佢硬冚 Billy 好嘢，好嘢，硬冚 Billy 我唔得啊！年青人咯，喂 Danny 就唔得，我唔得，俾掉開即刻。喂嗰個 Danny 就唔得，我都唔得。咩啊？但 Billy 啲腳都好玩啲。哇！隻腳。齋一個波位，嗰啲係追唔到上去玩，爭落你擺出去先。咁啊，波。下球。場外都睇咩位添？公再貴啲，公再貴啲，時放中啊！而家最貴1億啊，搞嗌1億。白衫每日啊！其實睇唔場波，今朝早遲咗班車喺度。白衫。唔使講咯，直接坐車出嚟呢度，送架俾你。而家主席話聲就，不過而家成日可能而家睇到啊嗱！拆空機啊！封常幫你，封常幫你，封常幫你。最好睇而家都係，不過係機。我喺度啊！
俾你啊，肥仔。睇落去好似有時呢個普通嘅角度，小心落去啊！哇！肥！你唔好帶男仔嗰邊啊！你捅佢哋啊！咁你叫佢搶就啊！兩波啊，係啦，easy 波，成得啦，輸啦。追翻！好好！肥仔係嘛？一路變成喂，肥仔你咁勁，你想一射？肥仔，好驚好驚，我對，我睇咗咁耐都咁鬼肥。
冠喎。喂，肥仔換唔換啊？你嗌我嘛？支持唔住啊！嗌我得㗎，夠皮啊！我負責凍結下主席，唔好俾佢助攻嘅。喂，你負啦，頭先喺度係咁指揮喎，你衰仔。喂，射波冇用啊，入唔到啦。係多。好啊！得把聲嚟咯，我嚇到啊主席啦！嚇到啊主席，嗱一出嚟主席有助攻㗎啦，我一出嚟主席有助攻㗎。喂，舉晒手啦，主席！你連係咪想以後都唔踢？喂，主持好波，球助攻。般奴費南迪斯啊！個般奴喎，離境般奴啊！啱啊，助攻啊！下次唔好人名嘅，入杯啊，邊個人？打我。阿哥啊，好兩位㗎嘛，呢度幫咁啊。而家入翻，而家入翻。邊個上身㗎？報名去馬會啊？幾時啊？有冇報到咩？大家我生日佢咪上兩禮拜咪鬆咗嚟嘅阿鳳。咁咪整個投票睇我報生日啊，得兩有人手啊嘛，又冇人。好似都好似冇嘅生日。你又報生日啊？我又報生日。你撳下邊個標。係咯，我咪撳咗，得兩個人，我同你報啊。冇啊。唔係5月可能啲人。佢話邊日話24喎，24個。即係24個你打唔到。咁都入到陰公喎。咦唔係喎，而家嘥咗又要3個喎。係咁依舊嘅啫。3個都係咁依舊嘅。得唔得啫？佢試過一張台，做你入得哦。第4個。Q 得喎。唔係啊，你我講啊31係嚇。係咯，31佢24佢又發啲又我哋唔係24我唔得，24我唔喺香港。31得31係。我咪啲31咯。係得唔得？我佢明㗎，我31咩情況咯？
我哋翻去又痛一個星期啦。腳膝頭哥，兩隻腳都好多膝頭哥嘅，個其實你帶晒護膝嗰啲都係膝頭哥。但呢啲咧食係難開。係啦，我打過一次咯，9個月就冇晒，7000幾蚊打一隻腳，9個月就冇晒。係啊，9個月打一隻腳啫喎，好啲嘅好啲。跟住就9個月就冇。大人冇係啦，大人冇。大人係啦，後衞提早嚟㗎。傷晒螺絲啊！呢邊其實傷螺絲。冇㗎，我打後我諗再多10年，我個膝頭哥。換晒兩個先啊！一次過。又話咩嘅？我以為你而家冇報名。佢哋都叫我上嘅，屌你啊！佢哋叫啊，張啦走落去。你哋食點？屌，約張媽打麻將。覺得我簽晒㗎啦，係嘛？我估係啊，簽晒㗎，簽晒㗎。喂，傾行程喎，識啊！我要傾北路咯，你屌你啦！即係我，你開個書嚟傾啦，一路做餐到。我知道叫雞，北路啊，即係嗰條街啊，有啲叫雞師咧，應該上咩坐？你行路好似行好撚肚咁嘅。一齊翻啦！識打場，佢冇運動都識，但係冇一樣嘅中意。而家我係打乒乓波，係中意乒乓。一個禮拜樣樣都識，但係乒乓冇乜意思。哦，好難啊！乒乓仲發力嘅，即係老人家佢揀嘅手，但係佢始終一個出事率低嘅。出事率即係你傷。太黐線啦！太黐線啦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